頭先張姑娘啦都有講到，即係關於院舍入邊其實有一部分院友都係行得走得嘅，咁或者係用一啲助行工具去幫手佢去做一啲行動啦，例如有用拐杖啦、用助行架啦咁樣。咁喺院舍入邊啦，總有一啲位置，頭先雖然話有啲位可能啲膠老化、地磚老化啦，就去做一啲修補之外，但係可能有啲區域呢，其實係高風險嘅，或者係少人去嘅呢啲後門啊，或者係樓梯啊嗰啲位置。咁你哋通常院舍有啲咩嘅方法去避免院友即係去呢啲嘅區域啦，或者甚至呢再嚴重啲就即係離開個院舍走失咗咁樣呢？哇，其實我哋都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咁其實因為我哋路德會幾間院舍都係屋邨院舍嚟嘅。咁屋邨我諗大家都明白啦，屋邨可能係 Y 型啊、H 型啊，或者好長嘅一字型啊咁樣。咁其實又係有好多嗰啲走火後樓梯噶嘛。咁嗰啲位通常都係比較高風險嘅。咁如果係一道咁嘅門咧，都仲好啲。咁我哋都好最簡單就係裝alarm啦，同埋加個 CCTV。啦，係啦，咁樣一響，咁就睇下 CCTV 邊個走啊咁樣，咁呢個都有用嘅。咁另外一啲穿戴式即係感應式嗰啲裝置，咁我哋都有用啦。譬如遊走針啦，遊走針裝喺鞋入邊啦，就比較舊式啲，咁但係都幾可靠嘅遊走針其實。咁另外有啲 RFID 嗰啲 label 啊，又話釘喺啲衫啊，釘喺啲褲度嗰啲，咁我哋亦都有院舍又有用啦。咁但係就又產生咗另一個問題嘅，即係你都知道，譬如嗰啲屋邨走廊咧，正常每條走廊都有一個嗰啲走火exit 門口噶嘛。咁但係你留意下屋邨嗰個 exit 門口唔係喺個走廊嘅盡頭嗰度嘅，通常喺走廊嘅中間。甚至乎有啲係喺走廊嘅開頭就已經係嗰個走火通道門嚟嘅。咁但係你知道走廊其實兩旁就係我哋院友嘅房間啦，或者係通往飯堂啊地方嘅必經之路嚟㗎嘛。咁所以如果我哋用呢啲譬如感應嗰啲裝置咧，咁其實院友一行過嗰個走廊近住嗰個門就響啦。咁其實又產生咗一個問題，就係佢成日響咯，咁就會令到啲同事嘅工作量都加重咗啦，或者壓力都好大啦。你個 alarm 成日響咁樣，咁同埋就係我哋嗰個大廈 lift 啊。咁因為我哋院舍係通常都兩層嘅咁樣，咁啊通常有個 lift 噶嘛，有個 lift 嘅係啊。咁個 lift 你可以幻想下，即係你Y 型公屋，咁嗰個 lift 梗係佢喺個 Y 字嘅中間㗎啦，係咪 H 型？咁嗰個 lift 梗係喺個 H 嘅正中間嘅。咁嗰一啲位咧，其實又係我哋院舍嘅通道啊，或者甚至乎我哋會劃咗做啲小廳啊嘅地方嚟嘅。咁院友其實正常都會喺嗰度出入。咁如果一行過又響咧，咁其實又係一個好大嘅困擾啦，即係好多嘅 false alarm，佢每日就會響好多次㗎啦，係啦。咁我哋之前都係啦，就成為咗智靈會嘅 partner 院舍啦，有幸。咁佢哋都幫我哋 sort out 咗一個 solution 嘅，咁就係有一個防遊走系統咧，咁其實佢係有兩個 sensor 咧，係可以裝喺個門嘅兩邊嘅，有紅色燈嗰個啦而家，或者喺個 lift嘅兩邊，咁樣咧嗰個長者咧，佢帶住嗰個感應器，咁如果佢行到埋去咧，如果道門係打開咗咧，佢先至會響嘅，係啦。如果道門係正常閂埋咗嘅話咧，咁佢帶住 even 佢帶住個感應器，佢行過咧，咁都唔會響嘅，係啦。咁呢個其實都幾有用嘅，即係譬如我哋啲走廊嗰啲緊急走火門咁樣，咁要正常係閂噶嘛。咁如果正常佢閂嘅，就算佢帶住感應器咁佢行過，咁都唔會有響聲。咁啊真係，譬如道門真係打開咗喎，即係個 lift 門真係打開咗喎，然後佢又咁啱經過嘅話，佢唔知係咁啱經過啊，定係真係意圖想走出去啦咁佢就會有個響聲。咁呢個咧就可以減低咗我哋同事應付嗰個 false alarm 嗰個工作量咯。咁其實都幾有用嘅，即係如果裝喺一啲合適嘅地方嘅話咧都有用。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嗰個 sensor 咧就比較礙眼少少啦，佢係一個手錶嚟嘅。
係啊手錶。咁你知好多長者其實佢哋又唔戴手錶啊，或者會自己除啊咁。咁我哋都有諗啊，不如將嗰個錶就變咗做個頸鏈啊，咁啊將佢收埋喺個底衫下邊啊咁。咁呢個都 OK 嘅，佢哋見唔到咧就冇咁容易會掹嘅。咁或者就幫佢綁喺嗰啲助行器具上面啊，咁呢個都係有用嘅。都係一個方法，可以即係避免佢哋即係喺個院舍去啲危險嘅區域啦，咁樣啊。咁都想請阿 Wayne 補充下啦。咁頭先即係張姑娘都講到，即係有好多喺佢哋院舍實質上應用嘅一啲科技嘅方案啦。咁或者即係以學術嘅角度啦，或者以你所知啦，即係而家坊間上有啲咩系統或者一啲新嘅方法，例如好興講嘅，成日都講人面識別嘅系統啊。咁呢啲係即係係一啲新嘅方法，會唔會可以都幫到院友呢？咁或者點解例如好似張姑娘頭先講，佢哋冇用人面識別系統喎，其實係咩原因呢？一陣都問下張姑娘，即係貴啊，定係還是係咩原因呢？咁我諗依家坊間都好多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智能啊，或者各樣嘢，其實幫助協助長者去減少跌倒，或者係即係走失啊，或者係做檢查啊咁樣。咁我就揾咗少少啦，係啦。咁譬如呢一個咁樣啦，係用 AI 再加 motion capture 嘅一啲技術啦，係啦。咁譬如話好似喺個院舍入邊咧，其實你可以裝啲 camera 啦，係啦。咁裝完個 cam 之後咧，其實你如果即係經過一啲 software 啦，咁佢哋 develop 咗，其實佢哋就可以偵測到你講嗰個四肢啊個身體嘅位置喺邊度咁樣嘅，係啦。咁你見到呢幅圖咁樣咧，見到其實佢個 software 就會自己偵測到究竟嗰個人係企起身啦，隻腳嗰個係屈曲啊定伸直啦，嗰樣嘢其實係可以自己咁樣分析到咁樣嘅，係啦。咁亦都可以同一時間偵測到其實呢個係張床嘅位置嚟嘅，嗰個係一個喺度門嘅位置嚟嘅咁樣，係啦。咁跟住即係呢啲咁嘅數據其實係會即係即時會即係會即係分享俾嗰啲 server， 咁跟住佢哋會自己分析究竟其實嗰個老人家喺間房嗰度或者喺嗰個範圍嗰度究竟係做緊啲咩嘢咧？佢哋究竟係企喺度啊、瞓緊覺啊，又係瞓喺地下度咧咁樣？其實佢哋係會分到嘅，係啦。咁當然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 software 或者即係呢個咁嘅技術，其實需要即係通過我哋要訓練個電腦去睇下可唔可以即係點樣學，俾佢學識點樣去分析嗰個老人家嗰個姿勢嘅動作係點樣啦，係啦。咁都需要即係好多嘅測試啊，嗰樣嘢去改善嗰個技術咁樣嘅。咁係咯。咁另外就係雷達嘅系統啦，係啦。咁其實呢個咁樣嘅技術其實喺院舍或者屋企都係有用嘅，係有用開嘅。咁譬如好簡單嘅啫，其實個雷達就係即係偵測間房嗰個範圍入邊所有嘅人、所有嘅事物個喐動咁樣嘅。佢有喐嘅話咁就 OK 啦，冇問題啦。咁同一時間都會知道其實嗰個長者究竟係佢係企喺度啊，或者係做緊啲咩嘢咁樣嘅。咁如果發現咗其實個長者可能瞓咗喺地下度一段好長時間都唔喐咁樣嘅話，咁其實個雷達就會即係會向警報啊，會即係會通過譬如有個 app 啊，咁就 send 個咁樣嘅 message 俾即係你嘅電話啊，即係屋企人啊，或者係院舍嗰啲 system 啊咁樣。咁啊話俾你聽其實個院友可能係有啲問題喎，咁樣可以要 check 咁樣喎，係啦。咁另外就係頭先講人面識別技術啦，係啦。咁呢個都係我諗一個都幾終極嘅方法去處理即係遊走嘅問題嘅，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即係我諗大家去旅行都知道啦。依家你去離境去即係過關之前，你都要即係 scan 你塊面啦，係咪？即係要確保你係嗰個人，咁你先可以過到關啦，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即係你如果將呢個咁嘅技術擺喺譬如院舍嘅門口啊，一啲出入嘅地方啊咁樣，咁如果偵測到呢個係個長者喎，你係唔俾佢走嘅話咧，咁道門就自己唔會開啦咁樣，或者會向警報通知所有嘅同事啊咁樣，係啦。咁仲有啲嘢想講嘅咧，就係其實有好多啲咁樣嘅新型嘅技術去協助即係長者啊，或者係同事去幫手係防跌又好啊，或者防遊走又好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100%即係確保個長者係安全，又唔會離開，又冇跌親嘅話咧，其實好難依靠即係是但一樣嘅技術嘅。咁所以通常如果你跟翻即係依家嗰啲即係 guidelines 嗰樣嘢，其實我諗佢大部分嘅研究都話
最好就唔好淨係依賴其中一個技術，可能係要多方面去做，咁先可以確保嗰個即係長者安全咁樣咯。好似呢一套咁樣，即係除咗話頭先一啲 sensor base 嘅一啲嘅偵測嘅工具之外咧，亦都可以用 camera vision base 嘅一啲偵測工具。咁兩者 combine 埋嘅話，就會比較再安全啲啦。先問咗張姑娘先咁啊，點解冇用呢個人面識別？一陣再請 Wing 補充下，即係而家香港可能啲院舍或者以你所知，即係佢哋嗰個普及嘅程度係點樣？其實係啊，人面識別我哋都叫過好多次公司嚟報價啊、睇環境啊咁樣，咁但係最尾都即係佢起碼唔係講話冇錢嘅問題先啦，佢叫咗人嚟報價啦，睇咗啦，未實施。咁例如就譬如人面識別，如果喺我哋院舍，可能個大門口係 OK 嘅，因為我哋大門口都要行過少少通道咁先至出去個門口，咁呢個有足夠嘅位置可以做到啦。咁譬如頭先講嗰啲緊急逃火門嗰啲，就喺個走廊嗰度噶嘛，咁嗰個其實又比較困難咯，即係你一行過又影到你咪又響咯，即係睇下頭先嗰個問題。咁如果係咁，我哋院舍嚟講，咁啊大門口就用人面識別，咁其他嗰啲 exit door 咧又要用第二啲系統喎，咁啊變咗好多系統啦，係啦。咁我哋而家院舍其實都已經好多系統㗎啦。咁如果就係防遊走，可能都要用幾個嘅系統咧，咁又好似又唔係幾合適我哋院舍。所以一個同事已經孭住5個手機啦。係啊，個個都要話 Apps 係啊，同埋嗰個傳輸個數據都唔夠啊，即係院舍嗰啲 WiFi 系統都唔掂嘅。咁另外譬如 AI 頭先講，我哋真係叫過佢嚟睇我哋院舍個環境啊。AI 鏡頭之後又有 AI 可以睇到佢係跌倒啊，或者有時佢講到好好，即係譬如嗰啲拆安全帶嗰啲咧，即係烏低身啊喺度解安全帶，佢其實都可以偵測得到噶嘛。如果係 AI 嘅話，咁但係咧嗰個又有一個問題就係譬如我哋一個飯堂。咁佢話用翻我哋原本嘅閉路鏡頭㗎啦，好好㗎啦咁樣。咁我哋通常都係一個飯堂人兩個閉路電視鏡頭咁咪影到啦。咁但係因為佢要用個 AI 嗰個motion analysis 咧，佢其實要近啲咯，即係個距離要好近。咁變咗其實你喺個飯堂咧就要加裝好多個鏡頭咧，先至可以做到佢頭先 AI 嗰樣嘢。係啦，咁又係走廊又係啦，咁長嗰啲走廊，咁你可能又要加裝好多個鏡頭。咁呢個就報完價之後都係天價嚟嘅，其實就係啦。咁我諗一般院舍都難以負擔嘅，係啊，呢樣嘢其實佢係好似好好喎，真係，或者可能係屋企嘅 setting 咯，可能未必喺院舍 setting， 即係可能一啲居家安老嘅老人家啊，咁嗰啲家人就可以用呢啲系統。譬如我哋院舍真係咁大地方咧，其實真係有個困難喺度咯，頭先講係都係講緊個環境，即係可能嘅技術其實都未真係十分之成熟。即係如果嗱，好似睇落去好似好好咁樣，你用 AI 咁，好似好先進咁樣。咁但係你即係我諗依家佢通常嗰個應用都係喺一個有限嘅範圍入邊，譬如喺啲房入邊用得會比較好啲嘅。但係如果係走廊啊、啲即係 public 嘅 area 啊，其實再加上因為可能同一時間有20幾30個人咁樣啦，係啦，可能都會 overload 咗個電腦啦，唔知邊個打邊個，撈亂咗咁樣，係啦。咁所以即係個理念其實係 OK 嘅，咁但係到真係執行上，咁可能係仲有啲嘢係需要再改善。同埋頭先房間我哋都有考慮過嘅，係啊，話房間其實係會用得好啲，咁但係佢始終 capture 咗個影像啊嘛，咁雖然佢就話我即刻會 delete 嘅，定唔留底嘅，定咩，但係即係呢啲我哋都好擔心嗰個私隱啊，即係安全嗰啲問題咯，係咯，咁所以譬如喺房間裝，咁我諗好多院舍都係唔會考慮，係啊。